如今天從柴灣前往小西灣南灣半島，一兩條預帶，加建地鐵嘅作品，最少。呢個咧咩？你等我一陣，黐埋先好冇？等我一陣。看你手一开后，还是用进去的。关于承受从8至6的影响，先前一大公司和台湾其中台湾卖法不如以前快。别看到我嘴巴呀！看到嘴巴。咩80？台北港民宿区台北站，新社区区，广州水山，西南站，竹溪村，太平站。燒烤。去肯雅應該得。Ở gì à? Nấu nấu. Nấu, nấu, nấu. Mama đấy. Mama. Nấu. Khi đâu hỏi. Đó. Nấu. Nấu. Mama từ đâu mama từ. Lấy cái gì? Cái nào? Cái nào? Cái hai cái. Cái hai cái gì? Có cái nào? Có cái nào? Cây.咦？咁啱嘅，hello。Hello hello。雞哥。早晨。台北港民宿區推出來，開水器、輕手機對，咩啊？站在民宿區45。點啊？你雞哥？好。啊，有冇呢架計表啊？冇喎。你喺邊啊？咩啊？咋？要保护。喂，你係咪有表啊？嗰啲護車？之後點啊？有冇 send 份表嚟啊？669啊？你望下929嘅咩？哦，咁樣樣，我而家搭緊啊！我啱啱影到嗰部雞，然後我坐佢過嚟問我前啫嘛。
你影咗擺上嚟，其實我坐佢過嚟，不過我去彩虹站截啫嘛，截咗部巴爾路。你冇上車啊？哦，我屋企搭10號過嚟咯，行少平啲啊嘛，即係見16即班紅蛋，跟住16即班短雞咪坐10號咯。如果唔係，如果開部綠蛋，我都會坐10號咯。佢即班拍咗個綠蛋同個紅蛋，跟住睇機又開紅蛋。你追咩啊？你追唔追890啊？喂？你追唔追890啊？嗱，佢咪話780咩定點啊？我都係見，部車開港島先追㗎嘛，巴爾羅嗰邊。不過講真嗰部 MV551呢部10號真係由新車見到而家咯，都掛10號好耐，呢部車由落地見到而家咯。唔知有冇一次？你會唔會即係新落，即係呢部 AS Boy 新落地嗰時就搬咗入嚟一打啊嘛，咁即係由小學見到而家咯。其實邊部嚟？我想問你551到嗰時，巴爾開咗未啊？我驚追唔切，我先至啫嘛。你有冇嗰個咩8新嘅表？冇啊，做咩啊？冇啊，車仔，你先話頭先咩 N34啊？我陣間俾你啊。你先話咩 N34啊？唔係嗰個咩？有人話 N34啊？唔理啦。8320有咩特別啊？唔理啊，8320。唔理咩 ？OK。誒20A 算啦，我20都唔理。你有冇99啊？係咪啊？今晚做啊。哦，幾點啊？係150改雲之後做。呢個咩嚟㗎？哦。邊個99啊？喂，貓啊！咩啊？邊個99啊？即係啲150嘅彩雲開之後，去到之後就撕翻收啲彎啦，係咪啊？問咗人急尾單，彩雲之後跳99，之後問咗人。係150做埋彩雲尾單啊嘛。咩啊？係啊，路人個尾單咯。哦。咁預計開幾點咪99？唔知喎，不過我加講我冇興，追完來我加講冇興嘅。哦。你而家去邊啊？OK。你影咗先，我去講到如果坐太長途嘅時，我會還船咯。
就係咩啊？咁眼？即係最終呢架喺南灣半島撕翻筲箕灣啊？應該係啩，我唔知。不過算啦，999我唔會追㗎啦，算啦，我冇興啊。追完606真係唔會有興趣追啲咁嘅線咯。都係今日最特別係606啫嘛，999都唔算太特別嘅。8113嗰啲都。屌999又唔係離開港島，又唔係低排，又唔係離開港島，算啦。有離開港島啱你啦。下一站後土北站，黃島之城。929就話啫。Arthur Station, Independence City。下一站，梅河甲站，客户之口。606做成日，轉啦。不過929你就到時間都唔去啦。即係今日得606。雖然929我都冇時間。即係今日得606。我都冇時間。我得個冇時間。依家應該唔入契園啦咁啊？幾點散啊？啟園8點。應該唔入啦呢架。屌邊會入得啊？有禁令啊！嚇禁咗咩？可以入，歐四唔可以入。係喎。我都唔可以入，只可以入嗰個紅館。不過紅館因為都冇。冇下播啊！咁你係咪契園啊？今晚係啊，今晚8點3。你今晚係咪契園啊？知啊。靚仔，靚仔，咩啊？你今晚係咪契園啊？諗下先啦，我唔知有冇嘢玩喎。有嘅。有咩啊？上次都有寫121啦。你有冇影到啊？影咗啦。可唔可以 send 俾我啊？嚇？好啊好啊。203嚟啊今晚。可以嘅。咦？你先。哦。我冇 OK 啊 ？OK 啦，send。
喂，你有冇5206時間啊？又有咩路線啊952啊？5206，冇喎，咩都冇㗎啦，我呢啲。廿九你冇去啊？體院好似你冇去喎，陰公。你今日搭10號過嚟㗎？係啊 AMC1啊 ，AS Boy 啊。哦。我仲以為你咁好坐到AMC1添。請問你見唔見890㗎？南灣第2日。咁快覺得試？喂。OK。頭先先2杯喎，咁啊覺得試。夠，應該夠。咩啊？你哋講緊890啊？係啊。哦。係啊。780啊，都係。有人話我唔知真定假。我睇下錄到。你講緊780啊？係用。呢啲樹葉我覺得啲差唔多。喂，幫下你隔離嗰位啊！應該夠時間嘅，應該夠時間。我可能會跳。你覺得890會唔會跳過海啊？應該唔會。
光是人工的冰透的看着，光那个我不看。一次到四川电力工程小学，成熟的补水，确保安全。Pukul-pukul頭先唔見你嘅。最唔似，最唔似。通常都係講去澳門嗰啲。諗住唔追了。其實你係咪大師？你小樹咋？咦？喂 N34喎。哦。邊條線啊？613咯。正常啦。N3463唔係特嘅咩？喂。
城巴3X 號線已經在進一步延長服務時間及加密班次，在往香港大學、瑪麗醫院、數碼港更方便。詳情請參閱城巴 App 或網頁。要去 APM， 跟住今晚要入去。雞仔，上街係咪1320柴灣東啊？我冇表喎8900喎，冇表喎。你哋諗住邊度落啊？睇下時間咯。你應該坐唔車去總站部咯。如果真係1320嘅話，佢1317先到喎。咩啊？佢1310先到喎。差唔多啦。唔係佢17到，呢架車17到南灣。應該要早幾個站落咯，你哋。早幾個站落咯，冇嘢嘅。你睇邊個站最近南灣門最近柴灣東咯。如無意外，你哋最近柴灣東應該就係常安街嘅。樓下有冇機啊？樓下有冇機啊？未知啊。你攞冇啊？未知。雞仔，今晚係咪契完？咩啊？咩啊？係咪契完啊你？你問下屋企人俾唔俾先啊？
喂，我坐過嚟啊！你會唔會柴灣東角啊？喺度唔係北角啊？係啊，定係你陣間出摩頓台睇㗎？啊？我等㗎890翻嚟。咩啊？我等㗎890翻嚟。20年有冇興啊？有時間咪去買咯。咩啊？有時間。你做咩唔喺柴灣東落嘅？等下一輪。我唔知佢會再下單，我唔知喎。下一站城ฝั่西，5.2公里，下一站城ฝั่西。今晚會唔會睇好完啊？8點零啊8點半。係咪啊？打點啦，有冇啲咩？有冇料？有咩？有冇啲咩？啲車啊？未知喎。定係 A25幾時會有？不過上次啲嗌咩時，你應該知有啲咩啦。雖然我知道你冇有突然，雖然我都知你冇係咩啊嘛？4121啊嘛。俾翻下40，俾翻下40唔知幾多我啦，4026我啦，15155啦。不過呢架車咧，聽講都應該都會，好似山長試有禁令，除咗紅館之外，邊架？歐四鐵甲聽講啦，紅館以外嘅山長線有禁令嘅，即係而家試水啲特別嘢。咁撚多咁撚。除咗紅館例外。50R 路。屌，最後我都坐到啦，513 50R。你喺南灣食埋嘢先啊？係啊。890幾時？再行多次下一站新歸園太古坊。8X有咩意思？送那個才鐵腿。上下一站新威園太古到坊。媽媽你嗰度啊？我係衝客啊嘛，121嗰啲嘢會搭，係因為佢塊牌揼㗎咋，定係點啊？你自己點解？定因為佢嗰塊牌換咗嗰塊牌？係咯，我唔明點解你哋咁斯文嗰啲嘅。阿田家俊嗰啲咪，田家俊一見過啦，嗰條友上次你嗰見嗰條友啊啲，嗰田家俊嗰啲咪覺得揼咗。邊兩個啊？住54區嘅 YS315 車主嗰條友。不過佢又成日對住短筒架飛機嘅。屌！我嗰日影到咩 M32嘅航師點樣其實啊 M32嘅航師。
夠唔夠力上柴灣斜㗎呢架？點會上唔到咧？你覺得如果650係落會點啊？嗱，雖然606係有批其他1200米車嘅，正常63嗰啲係有批嘅。如果650係我等佢行，我就等佢行，我就等佢行。你覺得想要都會點啊？想要都好啊，咁咪好咯。你估夠唔夠樓咁好問呢啲，唔好再屌你老母，唔好再問呢啲嘢啦。都話咗睇司機揸到講幾多次啊？信埋。不過唔知金帝而家聽講唔知話金帝俾人叫乜？呢個而家點啊？定係你想係邊個揸？定係如果阿岑文輝揸唔知點啊？金帝手車 OK 嘅，岑文輝手車都 OK 嘅，認真好好。黐線！超上次短彈314咪金帝咯。哦。幾時650-314？我等住啊！我等緊啦。夠唔夠住？咩12.8米嘅車行到就得㗎啦，古城中心高沙花园 Next Stop 就是客运空运站，下一站太古城中心高沙花园。一站太康樓 ，Next stop 在 Home House， 下一站太康樓。已經在進一步延長服務時間及加密班次，來往香港大學、瑪麗醫院、數碼港更方便。詳情請參閱城巴嘅官網頁。
Mansa Next stop, Mangsan College, Hong Kong, Island. 下一站港岛民生书院。喂，你知唔知8900啊？冇時間。喂，係啊，你陣間啊追龍人龍出發嚟嘅，幾點開啊？你而家去到邊啊？咩啊？定係你追龍人龍啊？龍人龍而家未上，就嚟上，準備上耀東。而家係準備上耀東，準備上耀東，係好啊！邊一佢1.2，唔係，等陣先780而家係1點同1.15喎，1點同1.15喎。咩啊？咩1.15喎？有班邊班啊？1點半啊？邊個講㗎？嚇！啲希頓啲時間邊個嚟㗎？哦，好啊好啊，仲係我問其他人先啦。好嘅。有人話係1點半開喎，係咪啊？1點半開。冇咩都講啦。而家到1點半講一次㗎嘛。跟住就係1點半開講一次。你係咪有貨 premium 㗎？梗係冇啦。我放金你。
冇坐過606嘅特快班次啊？即係萬東啊？係啊，有嘅。即係我坐過B 得啊？係啊，我連好坐過 Boy E 咯，好似坐過。得行606嘅特快班次。2024年少少坐過 Boy E 我記得。我係23年尾坐。喺邊個？最後係邊個方向？好似下一站回歸區，彩雲方向。我唔記得咗喎。下一站下歸區。出生 A B U 我唔記得。波人我坐過咯。有冇坐過606A啊？冇。 X 咧？有。X 我有啊。但係應該2473咯，做得遲咯。唔係唔交樓啊嘛？係啊，有架嘢擋。得，冇問題。咪要攞入去啊！部車咯，噴咯你。喺最後面啊！但係次搭都褪得入，而家竟然褪唔入嘅。因為頭先架6167噴咗出嚟啊嘛，嗰個6167呢個咁嘅67嘢噴咗出嚟。你係咪冇買月票？你係咪唔做月票㗎？你係咪唔做㗎？你唔做月票咯？仲有啊？你係咪諗住中期之後唔做㗎？冇啊！係咪啊？冇。不過你機場翻好似唔抵喎。十係12個幾都唔係啊！我平時有車嗰啲兩個呢唔係下一站回歸村回音樓1號回音區，下一站下一區60樓。哇！哇！尖沙咀。哇！我睇咁嘅。下一站回歸村回歸樓1、4、回音區，下一站下一區飛咗去。個飛嗰啲站。咁遲先至飛啦！下一站超飛花廣場1、8 Plaza，下一站超飛花廣場。我都飛咗去啊！咁遲先至。睇下個女人點跑過落嚟先。下一站南安里梅蘭下一站南安里。原來2年前嘅今日69行112喎。咩啊？69,112？兩年前嘅今日，2年前嘅今日。2年前嘅今日。係。而唔係今日。
即係23年12月6號。係啊。下一站愛公洋道香島 Bristol Economy 下一站哇！呢個應該香，香應該香嘅。島。我呢個應該香㗎啦。啊！呢個應該香的士㗎啦。啊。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Remove Please hold your handbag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和行走時，請扶握扶手，確保安全。我想問你咧，我想問 LC870臨去嗰時係咪成啲法國人都係好多 blue tag 㗎？上場幾多機啊？3機。MP1866多唔多 blue tag 啊？你印象？我就係咩啊？你覺得係咪870多啲啊？係啊。3機。上場有3機。哇！全港喎，真係33啊！你覺得邊部車最多 blue tag 啊？101、26，你一個最後幾部短珠多啲 blue tag 定係870多啲 blue tag 啊？差唔多啫，冇印象。呢啲都好型㗎，好古劇。問下啫，即係你拍得多痕記，你黐得多咁，可能你有啲印象嘅。差唔多，好似差唔多，陣間過嚟睇下。
落實紅酒節免緊啦。下一站高威閣，愛鳥橋，下一站高威閣。下一站中華邊天道路，進站後信義路，下一站西華街西富樓。某爛島等竟然講呢啲嘢，點啊？邊睇啊？冇睇，唔想睇。你有冇搭過 KL983啊？乜車啊？男人咯，冇印象啊！我想你男人邊個車牌你有印象搭過啊？舊男人。我就冇記。我就有印象，我搭過一哥咯，一哥路唔差咯。且我嗰陣仲要係打去啲站長電話度拗時間。我嗰時知邊度執到啲站長電話，同啲站長打電話俾啲站長拗時間嘅。跟住我記得之後，我坐咗2502 E33走咯，走入譬如轉入迪士尼影男嘅 R33，跟住之後好似開唔成啊嘛！開得成，阿行啱開得成，煙花嗰時係常規煙花散場，嗰時有冇坐啊？冇坐，跟住之後我坐咗升級2日，之後轉到升級2日翻歸咯。點解冇坐啊？呢個嘢我唔知點解好似冇坐。不過我聽過好似 Last Day 嘅嗰部男人，好似第一部退嘅《禍根男人》，好似未，我唔知乜嗰時冇坐，因為太夜唔記得咗。你喺邊啊？有咩八九零嚟呢度啊？下一站好唔該。灣女嘅環翠，我到環翠。柴灣東咯。柴灣東你二太街要落喎。我陣間去影啊，得啊 ，OK， 我陣間再講一句。柴灣東嘅話，確定咗890日開1點半。啊？確定咗890日開1點半，柴灣東。780係。你點啊？係啊，點應該得130。都夠嘅，定係你搭出去食啊？實夠時間嘅。既然佢都全日做啊嘛。我唔知，因為我唔知佢 detail 嘅時間。你上安街要落咯喎。係啊，上咯定。上安街行翻入去近啲咯。上街咯喎。如果搭到總站係出得遲翻嚟嘅喎。依家睇情況先啦。
1311到南灣。1311到啦。係啊。南灣半島。下一站二梯街，永利公行得遲嘅南車啊，1點半喎南灣。喂，其實南灣過去行夠時間㗎喎，應該。南灣行過去啊。搭3之前到喎，講得前。搭3之係啊係，搭3之前到，搭4之前到。算我都係。我攞落樓下聽聲先。我攞落樓下。喂，890點半開，台灣路好知好知。你去唔去啊？我上街路。我總站落都行得前嘅，總站落行得前。我要揾翻我個 friend 先啦，陣間炒翻咁嘢。下一站荔灣街 Next Station，下一站荔灣街。咁你嗰度諗咗你搞下，屌你真係講翻先。唔知啊。雞仔，雞，雞，雞落咗去啦。别科园 新安市益生池别斯库，下一站长安街阜成阁别翠苑。今晚你入唔入去？
好快翻到去啦。知道啦，拜拜。得啦，冇錯啦，拜拜。汇票小學 ，Next stop 汇票 Primary School， 下一站培桥小學。
Next stop, Susaiwan Island Resort. 下一站小西湾蓝湾半岛。我哋已經到達終點站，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健康物品。多謝選擇乘搭，拜拜。Ready to arrive to terminal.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rriving. Thank you for traveling with City Bus. See you. 我們已經到達終點站，下車時請仔細攜帶您的隨身物品。謝謝選乘乘搭，再見。